其實女仔食啱蛋白質真係老得慢好多。你估下最勁係邊樣？你以為補充蛋白質淨係得雞胸肉同埋牛扒？其實一大堆平時成日食開都有好高嘅蛋白質吸收，令你 keep 住後生又唔容易鬆。我哋睇下呢6大高吸收嘅蛋白質，睇下你食過邊一款？第一係雞蛋，雞蛋嘅蛋白質吸收率高達80至90%，每日食2隻水煮蛋，合成蛋白速度快過你睇社交平台嘅 story。第二係鷹嘴豆，啱啱最新研究發現，鷹嘴豆有9種人體必須嘅氨基酸，唔怕你唔識得，最怕你唔食。第三係黑芝麻，呢個係唔少素食者嘅秘密武器，蛋白質含量勁高，一啲都唔輸蝕俾蝦同埋肉。第四係豆腐，植物蛋白加異黃酮，真係 perfect match， 女人絕對唔可以漏咗佢。五係無糖 yogurt， 無糖 yogurt 裏邊嘅有益菌，腸道健康吸收好，你嘅腸道就自然好菌更加多啦。第六係蝦仁，最新嘅海鮮實驗，蝦仁嘅蛋白質分解又快又好，3分鐘清蒸，一食即刻吸收，勁過牛扒。想 keep 住靚瘦 fit， 重點唔係戒口，而係蛋白質要食得啱，食得夠。有人話減脂要捱肚餓，其實識食蛋白質，新陳代謝自然高，想肥都難啦。你識唔識得食呢？想要減脂食譜，即刻留言食譜 send 俾你，記住 share 呢條片出去，多啲識得 keep 住後生嘅姊妹睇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